各位觀眾你哋好，今日介紹咧又係豆腐嘅餸菜嚟嘅喎，叫做芫茜油鹽水浸豆腐嘅。咁因為咧而家好多時候咧中意食啲嘢咧有少少濕濕地，有啲湯，有啲餸咁樣幾好下嘅。咁啊介紹下用邊隻豆腐啊？原來今日咧我用咗呢個係煎炸滑豆腐嘅，咁佢嘅質地咧啱啱好，又唔太過硬，亦都唔太過軟，做起上嚟咧冇咁易爛添。先將佢咧處理咗佢先。嗱，我哋會將佢咧就係整開個膠紙攞咗佢出嚟啦。搣咗膠紙之後咧，我哋要將個豆腐攞出嚟啦。咁啊，我就會將佢覆咗出嚟先啦。嗱，覆咗出嚟喺屋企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水分咧係避咗佢噶。嗱，好似而家咁咧，我都可以避翻佢落嚟。甚至再唔係咧，你可以咧係搵啲紙將佢咧係印咗佢都得嘅。嗱，印好咗之後點樣咧？咁原來今日呢個咧，我就會將佢切開嘅。大概嚟講咧，我會將佢係一件咧係切8件到。咁我先將呢個咧就分開一半啦，再一半。好啦，每一件咧我都將佢切咗。印咗多餘嘅水，點解咧？咁原來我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將佢咧係釀啲嘢落去嘅，釀啲魚肉。咁釀魚肉嗰陣時候咧，原來我每一個豆腐嗰度咧，我就要挖開少少個窿嘅。咁你可以咧揾隻匙羹仔去做啦。嗱，譬如呢個地方咧比較係大啲，平面多啲，我就可以將呢個位咧挖啦。挖得幾深，隨便你自己啦。咁我會釀啲魚肉，咁食起上嚟咧滑脱脱又有益。咁魚肉咧都係好健康啦，同埋咧又唔肥。嗱，挖好晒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再可以釀個魚肉。咁今日用咗啲咩魚肉咧？咁直接去街市咧，我就買咗呢個鯪魚膠噶。咁鯪魚膠嗰方面咧就自己中意啦，中意自己打又得，中意喺街市買邊檔新鮮嘅，你用慣佢就可以用噶啦。咁但係未落呢個鯪魚膠之前咧，原來呢啲咁嘅刮咗個位咧，我要做少少功夫喎，俾翻啲生粉。每一個咧，我都揩啲生粉落去嘅，生粉加埋水，一陣間煮佢有啲熱力咧，就出咗啲黏性，好好多啦。咁盡量咧就使到呢個魚膠咧冇咁易跌出嚟，跌咗出嚟都唔緊要嘅，都可以照樣豆腐魚膠一齊上碟嘅。不過我哋盡量將佢咁整整先，佢又索到水，佢又可以有少少個黏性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釀落去啦。釀得幾多咧？你自己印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咁一盒嘅豆腐分8嚿，買啲鯪魚肉翻嚟咁樣釀咗佢。嗱，釀咗就釀咗咁樣樣啦，但係剩咗個鯪魚肉咧，我哋會點樣做咧？咁冇得買都好少嘅，所以呢度咧我一間整埋啲魚蛋，將佢放埋落去，咁整起上嚟咧又多嘢食下，又幾靚下嘅。嗱，呢兩樣嘢咧做起咗，一陣間我哋會處理佢噶啦。咁啊，講埋呢個叫油鹽水咯喎，但係今日俾芫茜嘅，咁芫茜你見我咧都買得多啲嘅，因為我都中意芫茜個味啦。咁買嗰陣時候留意要新鮮啦，跟住翻嚟之後要洗乾淨佢啦。咁不但止咧，今日葉同梗我都要，所以我零舍咧係洗得乾淨先至將佢嚟切嘅。我係先將佢咧分開嚟切啦。好。分開佢，我哋咧會做呢個油鹽水，加埋呢個梗，咁啊更加好味道噶喎。咁油鹽水我哋點樣做咧？咁今日原來咧我有個清湯，除咗清湯之外咧，我有啲黑胡椒，我中意佢嘅味道香啲。但係咧我哋買咧就買啲粒粒嚇，碎咗個粒粒就唔好話啲粉就比較辣好多嘅。同埋咧處理埋呢個蒜頭，要將佢剁碎嘅，唔需要太過滾㗎，唔係一陣間呢啲蒜頭咧燶晒㗎啦。我哋俾邊度先啦？將啲蒜頭剁碎咗嘅放落去，爆一爆佢，個火對一個中至中慢火就得噶啦，慢慢爆香。跟住中意咧俾啲胡椒碎，幾多就睇下你咯噃，都有少少辣味噶，所以咧你自己因住，慢慢火爆到佢咧，你聞到個香味為止。咁好多時候咧，點為之叫爆好咧？咁我都成日都會話用下個鼻聞下就得噶啦。如果咧佢係仲生咧，個蒜頭好觸鼻嘅，好刺眼嘅。但係當佢熟嗰陣時候咧，你就聞到好香噶啦，聞多幾下都唔緊要咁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個清湯咧就放落去啦。清湯
你可以將佢全部清湯，或者係加少少水，視乎你有幾多嘅人食飯啦，同埋咧係煮起你又想幾多湯咁解啫。咁呢度咧我就加咗個湯同埋少個水喺度噶啦，咪將佢煮滾。煮滾嗰時候唔好忘記，記唔記得我有一個嘅芫茜框啊，都將佢放埋落去。嗱，呢個我哋唔使點樣將佢咧係切得太碎嘅，一陣間咧可以好方便咁就攞起佢噶啦。如果切得太碎嘅咧，就包保咧你就好難攞，同埋要食埋嗰個框咧就唔係咁好咯噃。咁而家咧先將佢煮滾，好隨意，總之就唔好嘥。就算而家咧我都聞到好香嘅呢個芫茜味。同埋少少嘅黑椒味喺度嘅。嗱，利用呢啲咧，我哋將佢咧將啲魚肉咧做晒佢先。咁點為之叫做熟咧？咁你會見到佢咧就變色啦。嗱，豆腐就好嫩好滑嘅，所以我哋咧要小小心心。煎到個魚嗰度咧，輕輕微黃就得噶啦。嗱，而家放落去咧，就將嗰個豆腐咧索到嗰個嘅油鹽水。好啦，全部放晒佢落嚟，煮一煮佢。咁最尾我哋點樣做咧？記唔記得我啲芫茜切咗噶？呢個咧都要放落去。所以今日咧食嘅芫茜咧，攞咗味之後，全部都煮滾嘅，所以食得好安心嘅。滾一滾佢，即刻可以上碟。我就中意好味啲啦。嗱，呢個咧我就好中意啦，因為咧濕濕地最啱而家呢個時候食嘅。芫茜油鹽水浸豆腐，送俾大家一齊嘗試下。